朋友大家好，咁啊，我小弟咧就係黎文卓，今日咧就亦都係呢本書嘅監製。咁啊，由於咧亞洲電視葉家寶先生嘅執董嘅身份咧已經冇咗啦，所以咧佢唔能夠再指使咧亞洲電視任何嘅職藝員，所以咧今日嘅主持咧就由我義務擔當啦嚇。好，咁咧就首先喺度歡迎大家。今日呢個盛會咧就係有緣再會呢本新書嘅發布。咁啊，呢本新書係點樣而嚟咧？係有咩因由咧？咁一陣間咧，我哋請我哋嘅作者葉家寶先生咧為大家介紹。今日咧，哇！我都估唔到咧，好多朋友今日嚟到嘅都係亞洲電視嘅台前幕後，都嚟支持家寶。亞洲電視係全球第一個華人嘅電視台。咁啊，亞洲電視1957年咧就已經成立啦。佢成立咗半年之後咧，中央電視台先成立，所以咧佢係比中央台咧係更早嘅一個華人嘅電視台。咁啊，59年嚟咧，中間經歷過好多風風雨雨，但係咧都唔夠最後一年嘅風雨多。咁啊，最後一年嘅風雨咧，食正嘅風口咧，當然就係大家都知啦。亞洲電視最後一個執董家寶咁家寶呢一年咧有好多嘅花名有人叫佢做難為了家寶有人叫佢就家有一寶咁亞洲電視亦都靠呢一寶咧係經歷咗一個真係風風雨雨迎難而上嘅一年。不如我哋大家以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今日嘅主角，亦都係全城話題。過去一年咧，佢個曝光率咧係多過我哋特首嘅嚇。咁有請葉家寶。真係家寶，尋日你又有個花名啊！有個咩新花名？係啊，因為尋日咧有個朋友話：，你今日見到家寶咧，你話俾佢聽，亞洲電視咧係有忠同埋有奸嘅裏邊有啲人咁講笑啫佢話咧家寶咧係忠嘅，所以咧佢應該叫葉忠寶即係非常之忠寶忠嘅都幾好考慮下，係嘛？好好啦，咁家寶，不如我哋講呢本書之前咧，你放眼落去咧，今日好感動有啲咩朋友嚟咗？大概分咩類先你講下。今日真係朋友、嘉賓滿堂，街坊亦都多。係啊，咁樣人哋以為開張添我都以為係執笠都執到咁多人啦，亞洲電視都算叻㗎啦。我諗我先大家推介下自己先啦。我今日咧都係有備而戰㗎。我專登插翻依條呔。呢條呔咧就係同我本書有緣再會嗰條呔完全一樣嘅。其實呢條呔我好少打㗎，所以都揾咗好耐先揾得翻出嚟。跟住我今日買咗對新鞋，我咧買嘅新鞋咧就真係前程似錦，新嘅開始。咁我希望係再踏台板，咁希望真係希望有個新嘅開始。咁喺度今日真係最衷心嘅係多謝好多我嘅捧我場嘅朋友，特別有啲我係琴晚先通知嘅，好似郭議員咁佢話我琴晚先通知佢，今日都改咗好多時間好多時間表都嚟支持我，致萬分致謝。咁或者我先介紹下我今日有啲咩嘅朋友啦。咁頭先提過啦，就係我哋立法會議員葛珮帆議員，多謝，一直以嚟都好支持我哋嘅文化活動。另外有我嘅淑梅姐，車淑梅過去一路都好支持我哋曾經係好好嘅同事。我喺港台服務嘅時候，我同淑梅姐亦都拍檔過做香蕉船，佢就係做故事姐姐。我哋一陣聽淑梅姐講嘅故事。咁當然有我哋亞姐嘅傳奇公雪花啦。花姐你好。冇花姐就冇亞姐。亞洲小姐咧就真係
因為公雪花令到我哋嗰個亞姐個大名遠播，咁東亞花姐咧過往都係好支持我嘅，佢係送咗好多嘅佢嘅墨寶啊，佢嘅畫作啊，咁佢而家仲攞咗好多碩士有博士學位，咁咧都係向藝術界方面嚟發展，亦都係一個商界嘅奇才，咁我希望花姐將來亦都為我指點迷津。多謝。係啊，跟住咧就有秋華姐，秋華姐我叫佢有個昵稱嘅，叫親愛的。係啊，我哋呢個名冇人用得㗎，係得秋華姐得㗎啦，親愛的，我哋就大家明白㗎啦，心照㗎啦。今日佢當然嚟到捧我場啦，佢係我哋亞洲會嘅會長，亦都係而家如果大家睇翻我哋嘅歲月流星，係睇到好多秋華姐當年嘅風采，咁今日係更勝當年，咁所以秋華姐係永遠係亞視嘅一姐咁樣我哋最具份量嘅梗係肥哥哥啦，因為肥哥哥真係冇得講㗎啦，係啊，肥哥哥94年，佢真係陪伴我哋，俾咗我哋好多開心歡笑，亦都俾咗我哋好多好感人嘅一啲故事，咁亦都做過我哋好多嘅精彩嘅綜藝節目。佢最扮演得多嘅就係財神。我哋年初一嘅時候最中意見到佢嘅新年期間，因為佢係得佢一個可以做到嘅啫。跟住咧就有我哋嘅香港男士傅俊傑，係傅俊傑亦都係曾經喺我哋亞視服務咗好耐啦。佢成日講可惜我哋而家免費電視牌照就結束咗啦，咁即係將會就接近結束未結束啊！咁樣當時咧，佢成日講話，我好想同蔡志明一齊合作，同埋同潔兒姐姐一齊合作做我哋嘅婦女節目啦，我哋天南地北。咁我哋希望以後有機會再續前緣。咁梗係有我哋商界才女啦，亦都係我哋亞姐嘅2007年亞洲小姐嘅冠軍。張嘉瑩小姐，佢好特別嘅。點解佢好特別呢？因為佢係啟動咗我哋亞視，當時係全亞洲最大嘅一個錄影廠8廠，我哋嘅亞姐係第一個 show 喺嗰度舉行，咁所以好有特別意義。佢而家亦都重商，大家記得去幫襯，就係世貿中心。13樓定12樓13樓係13樓可以食泰菜，又可以食日本菜 ，OK 係一齊可以兩種菜都可以食。另外一位咧就係我嘅好拍檔，同我一齊奮鬥咗好多年嘅趙宇強先生，佢係好早期嘅時候亞姐。亦都一齊去執行，亦都喺製作編排。呢個我要補充下啦趙宇強咧喺亞洲電視最後嘅日子嘅嗰一年咧，基本上係一腳踢嘅，基本係無兵司令即係寫劇本台燈全部係趙監製搞亂晒，所以非常之厲害好多謝。跟住就係兩個活寶貝啦，一個潔兒姐姐啦，一個就係蔡國威啦。我哋六合彩王子蔡國威，我哋嘅潔兒姐姐，佢係曾經我哋兒童節目主持，由兒童節目到婦女節目，佢都係到青少年嘅節目都係做得好好嘅，係啦。跟住就係啱啱戴住貴婦眼鏡踏入我哋呢個場地嘅陳木生小姐，陳木生係我嘅好師妹，亦都係我哋嘅浸會大學上智會嘅重要成員，佢對浸會大學係貢獻良多，亦都對文化事業亦都積極嘅參與。喺後期亞視困難期間嘅時候，佢率先咧贊助我哋亞洲電視，亦都做好多文化嘅節目，包括係細說論語。
因為喺亞視播完咗之後，無線就即刻邀請咗《細說論語》喺無線度播，都係播翻我哋嘅版本，咁樣可能有啲新嘅版本，咁樣所以我覺得亞洲電視一路都係做咗好多好經典嘅節目，俾到好多人睇。咁樣跟住我哋仲有好多好嘅好朋友啦。第一個就係、亦都係喺商界、喺中國嘅婦女界、喺各方面都攞咗好多嘅獎項榮譽嘅，就係、我哋嘅楊太、楊黃小玲女士，咁樣係我哋好出名嘅命藝員。咁樣佢嘅老闆娘，佢專程，佢喺過去嘅時間好支持我，特別係我打官司嘅期間，佢好憂心，好驚我有事，咁樣俾咗好多意見，介紹咗好多朋友俾我，咁樣好多謝佢，佢一路都好關心我嘅動態，咁樣好多謝佢。今日仲帶咗好多朋友，包括係前成報嘅社長啊、魏生啊，同埋好多唔同嘅朋友嚟到嘅。家寶啊，啱啱見到你有啲一定要介紹一下，就係、一直以嚟喺過去1年最艱苦日子一路支持你屋企人喎，都嚟咗喎。係喎，而家師弟佬，哇！佢真係俾一個驚喜我。介紹下。係啊，就係我嘅家姐、我嘅姐姐同埋我嘅阿嫂。係啊。我嘅大嫂一個姐姐同埋一個姐姐。另外仲有啱啱又到場有我哋嘅阿姐。係馮雪冰2011年嘅亞姐冠軍，馮雪冰。哇！家寶你真係犀利喎，邊一個亞姐邊一年都記得，背書咁啊，背書咁啊，唔怪得叫亞姐之父啦。因為我驚我介紹朋友都講咗好耐，我驚掛一萬漏。咁跟住亦都有我嘅好朋友Tony，咁佢亦都係一個資深嘅製作人啦。咁而家自己有自己嘅公司，咁樣佢嘅公司亦都開始大展拳腳。咁我哋希望將來亦都繼續有好多合作嘅。同埋另外一個不離不棄，一路幫咗好多年嘅好同事、好拍檔羅拉Laura 哇！叫咗你羅拉，我突然間醒唔起你嘅係啊 ，Lola 好厲害㗎，即係話咧，基本上係一個大管家，亞洲電視大管家。周寶蓮醒起啦，我真係老人痴。所以咧要揾亞視任何人咧，一定要經佢。所以將來我嘅工作我都一定係邀佢加盟，邀佢一路繼續做我嘅好拍檔，一路係支持我。咁啊，另外仲有啲同事Albert 啦、Jackie 啦、Man 啦，同埋何慧海啦、Lydia 啦、Debbie 啦，我以前June 啦、陳慧英啦，等等都係我嘅好同事。June 咧曾經係幫過我嘅，係做過我嘅助理嘅。咁另外仲有我哋嘅好出名嘅時裝設計師啦，Lucy 曾經一路陪伴住我一日出入咗咁多次法庭嘅，同埋一路係陪伴住我嘅亞視同埋亞洲會嘅同仁，就係、我哋有一個花名叫4大金剛。雖然我係基督徒咁樣，其實金剛就基督徒好緊要。嗰位最高大嘅金剛咧，就係阿程生。阿程生，你可唔可以出嚟？因為點解咧？呢個一定要特別介紹啦。既然講得4大金剛啦，佢基本上係一個巨人嚟嘅，亞洲電視巨人。19幾多年喺亞洲電視？1年。1961年就喺亞洲電視服務，到而家總共係幾多年咧？54年啦。54年，54年不離不棄亞洲電視，所以咧就真係多謝晒景 Sir 咁希望即係講起都有啲啱啊同埋我哋仲有幾個好嘅同學，好似我嘅師弟啦、黎略啦，我嘅中學、大學同學周美良，人稱 Honey 嘅周美良係我私人稱嘅 Honey 周美良。你咁多 Honey 嘅？同埋田明先先生。太多啦！中學嘅。好啦，咁一陣間咧，家寶啦，我哋諗起咧就再講。我哋今日講翻主題曲啦，大佬
搞咁多錢出本書，大佬都希望啊，即係唔好血本無歸啦，係嘛？咁啊。同埋 Sally 以市民小姐有請，唔該曬兩位。知道咧背後嘅一個創作嘅理念係啊，所以係我覺得成本最高嘅全部都係 smart。到底點樣可以防霧咧副眼鏡？點樣咧？原來係咁樣嘅。你又唔話翻俾我知嘅？唔係，我之後又話俾你聽，不過我見報紙上面就係寫 ASA 咁，我費事出聲啦。我依家仲得唔得？呢陣時司機你唔喐咧，佢就會目中一個難忘嘅平安夜應該係點？梗係同坤哥一齊過啦。而家係過㗎。變咗係一個幾特別同埋係浮喺海中間嘅島嚟嘅，所以叫 Floating Island， 係啦 ，Floating Island。佢裏邊有好多嘢食啦，好多家品店啦。韓國而家最 popular、最新穎嘅設計，而家提大家就係佢幾早閂門。你中意水上或者雷蛇 show 嘅話咧，呢一個係幾值得，雖然亦都可以係喺一日即係到一段時間裏邊咧，你去晒7大洲嘅。係咪 encore 啊？哇！佢哋好中氣十足啊！你唔唱啊，車胎都篤爆你啊！